點樣 KO 口臭？Dr. Marcus， 其實咧，即係我同你傾咗一段時間偈啦，我就發覺你咧都冇口臭嘅喎，好彩啫。當然你好似食緊香口膠係咪？我都有，都有少少嚇。但係其實我覺得你本身個人個體質咧都唔係話口臭嗰種嚟嘅。但係先講即係西醫點樣睇口臭先。哇，其實口臭係困擾好多人嘅問題嚟嘅。咁啊，通常咧西醫咧，我哋會從佢嘅口腔嘅健康啦、牙齒啦、牙肉啊、脷啊咁去睇嘅一個整體嘅。咁啊，再加上咧睇下佢嘅腸胃健唔健康啦。咁如果呢個人便秘嘅，咁可能一個禮拜去得嗰一兩次。咁當然會有口臭嘅問題啦。明白。咁但係講到口臭，其實中醫嗰個概念，佢哋都有好多嘅偏方可以幫到嘅。其實都有嘅。其實咧，口臭嚟講咧，我哋最緊要即係如果自我診斷咧，首先就望下條脷嗰個樣係點樣樣。因為有啲人咧，佢個脷咧脷胎係非常之厚嘅。我同你都唔係嘅，所以做唔到一個例子俾大家睇。脷胎非常之厚，哇！甚至咧好似結塌塌咁樣嘅一層嗰啲膜包住咁樣嘅。咁你知道？呢個人咧個濕氣好重，我哋如果當條脷好似係一塊田咁樣嘅時候咧，你諗下塊田咧有農作物，有薄薄地、白白地嘅胎幾好，但係咧太少胎唔好啦，係咪？住院嘅病人通常都係咁樣，通常都係咁樣。我見到好多啲脷都係好多一層好厚嘅脷胎嚟嘅。咁你諗下個農作物生到哇好高哇好一劈嘢咁樣嘅，當然亦都係唔好咁樣。所以呢種咧就係中醫講嗰個濕嘅問題。咁而應對呢一個濕咧。引起的一個口臭其實中醫有很多不同的藥方都比較好一些。如果最簡單的有一些人可能濕得來他又經常會有一些屙啊、肚腹瀉啊、嘔的狀況的話，可能用藿香正氣散會比較好一些。如果真的平時腸胃可能容易脹氣一點的，或者可能平時覺得腸胃虛弱一些的，我們用平和一些的叫四君子湯都不錯的。